哋新嘅手機殼到咗啦，一如既往都係我最中意嘅泡泡衫，我哋一齊嚟拆啦！最近咧泡泡衫佢同Hello Kitty 聯名咗啦，咁我今次咧就買咗1號嘅。我今次揀咗一個手機殼啦，一個盤加一個支架嘅。咁今次我揀嘅呢個手機殼咧，佢係叫做 Hello Kitty 文具圖架嘅。依家俾大家睇下咩款先。哇，係咁樣㗎！咁我揀咗呢個咧，佢隔離呢個邊邊咧係白色嘅，咁佢就係一個咁樣嘅款式，配咗一個組合，係經典楚楚紅白夾紋配嘅呢個，咁樣咧係一色嘅。OK，我哋順便都搽俾大家睇下啦，好靚啊！我最近係好中意紅色嘅，因為咧我查過啦，話今年紅色旺喎，所以咧我就揀咗紅色啦。佢係咁樣嘅，即係呢個係可以黐喺個手機殼上邊，但係一般咧我都唔會直接黐落我個手機殼度啦，所以我今次咧就幫佢配咗一個一樣咁樣嘅顏色好襯嘅一個塔盤啦，按翻呢個圖案轉翻上去，聽到啪啪一聲，佢就入咗去噶啦。咁我哋裝上機度俾大家睇下啦。哇！超靚啊，係咪？好中意啊 ！OK， 我哋依家裝上我個手機度先。哇 ，so beautiful！ 好靚啊，我超中意，我好滿意。多謝樂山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。